Hello，又係我 May Wong 同你哋示範呢個特色花藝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利用呢啲咧水竹草，咁然後我哋會去接一啲框，咁然後做一個特色花藝嘅。咁我哋會利用到咧就會有太陽菊啦、落毛球啦，同埋呢一個桔梗。咁睇我以下嘅示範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示範咗呢個加框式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就係話咧，我哋用一個咧平衡嘅方法，加咗呢啲框落去，接咗呢啲咁嘅唔同嘅線條出嚟。咁我哋呢個要求咧，就係話嗰個加框式咧，我哋會製造一啲空間。咁你見到咧，佢會喺呢個框嘅裏邊，我哋會插一啲花，咁然後特色翻咧佢呢一個咧加框式嘅造型。咁加框式咧，我哋唔一定咧做呢啲平衡式嘅直線嘅，我哋亦可以做一啲圈啊、彎嘅線條。咁亦都係咧會造成一個空間，咁會有一啲花咧，我哋會擺喺裏邊，咁然後咧做出呢個效果出嚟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，可以打電話嚟報讀我哋嘅 course 啦。